今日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叫做他年微影嘅 KMP17，咁啊應該係第3個版本嘅 KMP17嘅啦，已經第3架 KMP17啦。繼尋日亦係拍咗微影嘅141號，大家可以睇翻，因為佢係有玻璃梯嘅啦。咁咧，咁啊打開嚟睇下啦，佢度會有個微影膠袋。咁啊，先睇一睇個車頭先啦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大家都睇唔到㗎啦，應該。好啦，先睇一睇個車頭先啊。車頭咧就係去元朗經彩點嘅53號。咁而咧車牌咧就 SA3564，車體編號係九龍灣車廠或者係 KMB WiFi 咁，因為 KMB WiFi 嘅啦，應該係啦，又有 KMB 又有乜又有 KMB 又有乜。咁又有 KMB， 係啦，又係有 KMB 加個 logo 啦，係啦。咁咧都係城市脈搏㗎啦，係啦，有4個窗口啦，係啦，短咗好多啊！而家車好短你嘅車，係啦。咁啊玻璃梯啦，係啦，成個玻璃梯喺呢度，係啦，呢度成一環都係玻璃梯啊。跟住有窗口啦，大家由搭呢架車內應該會有呢咁嘅窗口仔嘅啦，應該。咁啊行得幾順嘅，係啦，行得非常之順啊，係冇錯。咁啊攞翻嗰架嘅微影嘅45號去，我唔知去邊度啊，咁啊攞翻呢架車嚟對比啦。你會覺得咧係唔一樣嘅，因為咧個路線咧係唔一樣，個路線一樣嘅長好多咯，一個有53，一個45，係麗瑤嘅45，跟住就元朗彩點站啦，係啦，咁啊係車身都印上咗 KMB 喎，呢幾日都會印上咗 KMB 加個城市脈搏，係啦。咁啊，縮快少少先，係啦。咁咧都係會印上咗，係啦，都係唔一樣，都係一樣，但係 KMB 還 KMB 咁樣，12.8米還12.8米咁樣。咁啊，對呢個微影嘅車仔咧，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微影嘅53號，係啦，我哋星期5夜晚9點半咧，咁啊，或要留意我哋金車啦，係啦，新車啦，咁我哋星期5再見啦，好啦，咁我哋拜拜。